歡迎嚟到鐵線洪拳健身房。今次要講一啲你師傅都不會教嘅，就係長兵器啦。咁喺開始之前，請觀眾應承我，以下接落嚟嘅內容咧非常之極具威力嘅，千祈唔好用於傷害他人嘅行為身上，只係用於強身健體、保護自己、保護別人嘅方向就得啦。相信就算你有冇接觸過長兵器，或者冇接觸過長兵器都好啦。最簡單，一個人攞住一支長條形嘅物體，一定係咁揸噶啦，唔使咁。陰陽手，陽手即係向天啦，陰手即係向下啦。支棍打橫就係咁揸噶啦。任何一個人猿或者人類揸咗碌長條形武器，一定係咁揸噶啦，唔使教噶啦。咁既然都唔使教，點解都要講一講呢？就係因為太多人將一啲好簡單嘅嘢搞到越嚟越複雜，所以咧點樣都要 recall 大家一次，唔好搞嗰啲嘢咁複雜先。好啦，咁你揸好咗一支長棍咁簡單嘅嘢嘅時候，其實第一樣嘢你要練成啲乜嘢先呢？就係殺棍。殺棍聽落好簡單啦，個個都知道咩係殺棍啦。但點為之一個合格嘅殺棍呢？都係嗰句，要有風。基礎嚟啦，有風咁就叫有風啦。最簡單呢下，由你嘅上面劈落去45度嘅，唔係直線㗎，冇咁戇居㗎，從來都係45度。有一個俗稱叫袈裟斬，同你斬刀係一樣嘅45度。如果你碌棍夠彈咧，一斬落個髀度就會跌咗落地啦，就唔需要特登，唔需要咁樣做嘅，唔好咁戇居。一斬落去，佢自然就會彈落地下噶啦。咁首先點解要斬落個髀度咧？點解要斬落個髀度咧？係用嚟停止嘅。你唔斬落個髀度，你咁樣斬過龍咧，你有機會扭傷你條腰嘅，其實。因為你已經完全用盡咗你條腰嘅行程啦，係唔需要咁樣扭法嘅，一定係用你嘅前鋒腳去幫你支棍停止喺呢一度嘅。因為如果你唔停咧，你由佢死力咁樣落晒地嘅話咧，你呢個手腕好容易受傷嘅。其實呢個就係你師傅都唔會教俾你聽嘅嘢啦。咁你殺棍有風啦。講完個動作嘅基礎架構啦，咁其實你個手腕點擺嘅咧？你個手腕咧又係同斬刀一樣嘅，你個虎口同埋你嘅斬擊方向咧係成一直線嘅，你唔會咁樣斬嘅，你唔會咁樣攞個手背落，你唔會咁樣落嘅，咁樣落係永遠都冇力嘅。而且當有阻力去對抗你嘅時候咧，你一落一有阻力咧，一定會彈起嘅，一有阻力你一定彈起嘅。如果你個手腕係咁樣咬嘅，唯一嘅辦法就只有你個虎口同你個斬擊方向成一致，先至唔會發生呢啲意外嘅。好啦，咁講完前面隻手，就要講下後面隻手啦。後面隻手咧，其實都係槓桿作用嚟嘅啫。咁你喺斬嘅時候咧，只要係你係盡可能攞盡你成支武器嘅最遠嗰一點咧，咁就最好啦。你又唔使攞咁盡嘅，你攞咁盡又係冇意思嘅，你好容易又會甩手嘅。一彈嗰陣時咧，你有機會咁樣甩手，唔需要比較後就得噶啦。咁前咗少少啦，但係都係安全嘅。咁就直頭係錯啦。最好咧就係啱啱好有啲靜嘅，見唔見到？係有啲靜嘅，靜多啲啲都冇所謂嘅，其實最緊要係穩陣，咁就得噶啦。好啦，咁講完直嘅殺棍。仲有嘅就係橫嘅殺棍啦，橫嘅殺棍咧一樣啦，又係陰陽手，不過有啲唔同啦。你係需要啱啱好兩隻手喺呢個膊頭嘅闊度左右嘅。咁你橫殺棍又點為之合格咧？都係嗰句，要有風，有風就得啦。呢個就係橫殺棍啦。咁又有個俗稱叫大展黃旗。咁你啱見到我嗰個橫殺棍大展黃旗係由腰出噶啦，係咪？其實呢個係一個折衷方案嚟嘅，係一個折衷方案嚟嘅。咁係嚟自劉家棍嘅哲學概念嚟嘅。
佢就係模擬你喺地下嗰度執到碌嘢，嗱嗱聲咧就一起身咧就要揈落去噶啦，第二下咧就要上翻嚟噶啦。咁點解會咁樣咧？你由腰出，你喺個緊急情況之下嚟嘅，咁你一執到碌嘢咧，你已經係要掃晒你周圍嘅嘢，解除威脅先。而第二下咧就係要上翻，你係要上翻你個平膊位啦，最大威力嘅位置啦，咁先啱嘅。因為始終你玩棍同你出拳係一樣嘅，一定係同你嘅膊頭成水平嗰個位置咧，先至係最佳發力點嚟嘅。一定係咁樣先係最佳發力點嚟嘅，從來都唔係咁樣嘅。咁樣你支棍永遠都係唔直嘅，永遠都係冇力嘅。所以咧，呢個係個折衷方案。第二下係真嘅。咁當然啦，你又唔好搞錯咗，折衷方案又唔代表你可以揸流灘喎。折衷方案你都要有威力嘅噃。好啦，咁如果你要提升你嘅大展黃旗橫殺棍嘅威力，要點做咧？平膊闊之餘，你係要確保到你一轉棍嘅時候咧，你支棍唔會打到自己嘅。你支棍唔會打到自己嘅。你一轉棍嘅時候咧，你支棍唔會打到自己，啱啱可以夾底棍嗰度嘅。如果你太長，你一轉咁咪棘死咗自己啦，咪戇居咯，係咪？所以咧，啱啱我平膊闊一懟，啱啱好噶啦。所以你一拎棍平膊闊就發得啦。咁你練嘅時候咧，你要確保到你嘅成支棍好似個直升機咁樣嘅，平嘅，水平嘅，要過頭嘅，就唔係咁樣嘅，個別練習嘅時候要盡可能要過頭嘅，咁你嗰個離心力先至發揮到最大嘅。如果你斬嘅時候，你成日都係撩咗落地嘅，你成日都咁樣撩咗落地咧，咁到你練套路嘅時候咧，甚至係表演啊或者係實用嘅時候咧，你永遠都係打咗落下面嘅。你會覺得可能係咪我打人哋嘅腳會好啲咧？我俾你知，一定唔係。個個人企喺度，你掃啲腳度係最難掃低人嘅時候嚟嘅。你盡可能咧都係要一攞就攞中間身體位置。咁喺人嘅視覺裏面咧，一見到有啲咁危險嘅嘢發過嚟咧，一定會仰頭噶嘛。你打地可能佢根本都反應唔切，掃隻腳度可能有啲痛嘅，但係佢會企實咗個馬喺度噶嘛。咁你咪嘥咗一次用力嘅機會啦。好啦，咁啊講完兩招食糊嘅嘢啦，咁啊要講下啲比較小動作嘅嘢啦，就係咁嘅割棍啦。亦都咧，你可能會聽過叫做咁樣圈兩下落地金錢啊，或者圈一下啦，劉家棍入面有啦，五郎八卦棍入面都有啦。咁啊呢啲咁嘅圈棍，咁呢啲圈棍其實發生緊咩事咧？咁首先第一樣嘢，你一定要3點槓桿原理，3點槓桿原理，1、2、3，呢3點一定要同時在先，你呢啲小動作先至成立嘅。呢啲小動作先至成立嘅，你咁樣離開咧，真係笑話啦！呢啲冇用嘅，一有阻力嘅話，你完全割唔開啊，仲有俾人直穿入嚟嘅。一定要3點在線，你呢啲小動作圈棍、小殺棍先至成立有效嘅。咁啊，呢啲小動作割棍3點在線，又點樣練咧？同你練殺棍其實係一樣嘅。你練嘅時候咧，個幅度好大啊！淨係你要練到有風，就已經好叻仔嘅啦。其實，咁練到有風之餘咧，仲要有 counter 別人嘅技巧咯。其實都係一個殺棍嚟嘅，就係你破棍再殺翻落去。好遺憾冇對手跟我試啊！咁啊，呢啲小動作其實唔需要好大力嘅。咁你只要係你自己知道自己嘅腰馬有風，自己聽到已經好足夠啦。因為呢啲咧係用嚟破棍專用嘅，有啲咩劈埋嚟，咁你咪破開佢咯，係咪？好似個水撥咁啫嘛，冇乜特別技巧嘅。其實好直觀，有嘢跌落嚟，咁咪破開佢，又打翻佢咯。好細動作嘅啫，五郎八卦棍入面好鬼多添。一破開佢咪打翻佢咯，全部都係打對方嘅前鋒手，呢啲動作。
我相信都有聽講過啦，係咪？打完對方前鋒手，咁咪可以標龍槍夾底槍咯。咁啊食碗噶啦，咁啊打完噶啦，唔需要好多技巧嘅。咁啊，無論你破上定係破底，都係3點在線。破底你咪中意咪指驗馬破底又得，吊馬破底又得，係嘛？你嘅手可能好緊急情況之下錯手嘅，唔緊要，最緊要3點在線。你啱手就最好啦，係咪先？你啱手就最好啦，係咪先？你就算啱手之餘，你仲可以反擊過。呢個動作並唔係就咁停咗喺度喎，其實咁樣就可以又 KO 啦，咁樣又 KO 啦，唔使好靚嘅。打套路其實係練一個技術動作，練緊入面嘅內涵。你就唔好當自己我成日都要，印到個指馬好靚嘅，個吊馬低啲，越低越好啊，離晒罩啊！唔好咁樣追求啲套路，套路最緊要係練到位，有型有款，好足夠。唔好追求過分嘅形態，所謂嘅美學，唔需要都唔知做乜，你跳咩舞啫？唔需要，最緊要你要練到個威力，練到個內涵為目標就啱啦。咁6點半棍好出名啦，其實根本係嚟自五郎八卦棍嘅，咁因為左手棍咧係喺五郎八卦棍入面嗰度嚟嘅。其實點解會有左手棍咧？就因為覺得我哋中國人嘅嘢咧，成日都右手揸筆，右手揸筷子，乜鬼嘢都右手，一揸左手俾人打啦，係咪先？大家都應該有經歷過。所以咧，我哋啲老祖咧又好聰明啊，玩下右手咧，突然之間變咗左手6點半棍出嚟咧，其實練緊左手要做翻右手一樣嘅嘢嘅。呢啲係右手嘅嘢嚟㗎，其實係咪？呢啲全部都係右手嘅嘢嚟㗎，係咪？全部都係右手嘅嘢嚟㗎，不過擺咗去左手度做咁解嘅啫，係咪？右手嘅嘢嚟㗎，其實都係右手嘅嘢嚟㗎，只不過擺去左手度練，等隻左手唔好太廢，唔好太廢。我哋中國功夫嘅嘢咧，其實最大缺點就係會側埋一邊，好容易練到個人側埋一邊，邊一家傳統拳都係一樣，所以咧，我哋啲老祖咧都知道自己有啲咩問題，去到我哋今代嘅人咧，就要更加完善落去啦。咁都有個對聯嘅，咁右手八卦棍，左手梅花槍啊。咁其實點解一定係左手槍咧？其實冇乜所謂嘅，你可以變右手槍。你見我哋啲對策都係揸右手槍嘅啦，好多時候好少會揸左手槍嘅。咁但係點解我哋又會有套梅花槍係左前鋒手嘅咧？其實都係右手嚟嘅。因為成個梅花槍個套路嗰個做法咧，就係前鋒手做一個輔助，發力喺右手嘅，結果其實都係右手嚟嘅。只不過佢嗰個用法就係好多時候打嘅時候都係比較窄位少少。你又有聽過一個廖語槍打一直線，其實冇乜所謂嘅，因為槍都有少少比較大範圍嘅時候，因為槍嘅特性始終喺個槍頭度。咁但係如果你變咗棍嘅時候，係咪冇槍嘅威力咧？又唔係喎，係嘛？霸王槍啊，周星馳嘅霸王槍，冇槍頭照懟得入，係咪？只不過你可能翻去三國時代揸翻支真正嘅槍頭嘢咧，變咗你一定要用盡翻你嗰個武器嘅特性，一定係咁樣懟先係最大威力嘅，係咪？咁講下梅花槍有一個好多人有疑問嘅動作啦，喺網上面比較問得多嘅，咁就係呢個動作啦。一篤一鏟擰翻過嚟㗎嘛，係咪？咁好多人咧都話呢個動作咧會傷槍頭啊！我話真係得啖笑啦，其實根本就唔關事嘅。你要用翻戰場嘅概念去諗翻呢個動作。你見到我哋而家啲地下好靚啦，好紮實啦，係咪？咁但係人哋三國時代戰場嘅時代，邊有咁高科技喺個整到咁靚嘅地下俾你咧？全部都沙地嚟嘅，幾乎。呢個動作咧就係一篤落去啲沙度，鏟咁咪含沙射影啦，咪成面都係沙，人哋係咪？就咁簡單啫嘛。唯一嘅分別咧，就係你要喺槍嘅概念裏面咧，你就要玩得快少少啦。你就唔可以好似玩八卦棍咁樣。八卦棍咧就比較論盡啲，因為原裝八卦棍咧係用緊4丈棍噶嘛，好長啊，超過2米高啊。咁但係梅花槍咧係一個比較貼身嘅嘢嚟嘅。
大約都係咁長度嘅啫，咁就啱我玩噶啦，可以再短少少添，去到啱我呢個頭殼頂咧就最 fit 嘅，因為佢係一個比較貼身短距離嘅概念嚟嘅。八卦棍咧就係比較長身大戰場嘅概念嚟嘅。咁有右手八卦棍，左手梅花槍，我哋仲有雙陰手齊眉棍、雙頭棍啦。咁其實雙頭棍一樣概念，一、二、三，三點在線。咁你嗰啲行者棍嘅呢啲角棍咧，先至有意義嘅。呢啲角棍咧先至有意義嘅。你咁樣離行離辣咧，你咁樣離行離辣咧，完全係廢嘅，呢啲棍冇用嘅。你所有嘅呢啲角棍一定係三點在線，你呢啲角棍先至發揮到嗰個槓桿原理嘅。好啦，咁樣行者棍、雙頭棍都要練殺棍嘅喎，一樣又係咁樣練嘅，都係咁樣練嘅。左手係咪右手勁過左手好多啊？係咪右手勁過左手好多啊？冇辦法，左青龍右白虎，你好難 balance。呢個就係我哋中國拳一個好明顯嘅缺點之處啊！所以咧，一定要自己個別練習，右手嘅嘢、左手嘅嘢都要練到盡量接近先至得嘅。咁你練雙頭棍、雙陰手殺棍概念完全唔一樣，殺落去虎口一樣同你嘅斬擊方向一樣啦。嗱，殺落去你嘅虎口同你嘅斬擊方向一樣啦。你唔會咁樣啊？我未見過啊，so far再錯人我都未見過啊。反而比較常見咧係咁樣，貓手，佢覺得咁樣撳落去好，又或者離開咗你嘅最佳停止位。咁你支棍咧，第一件事冇風，第二件事咧都係嗰句，你係有機會整親嘅。其實記得要靠隻腳去停，你個拳頭枕落你個前鋒腳，左殺棍一樣，拳頭枕落你嘅前鋒腳，不費吹灰之力你就停到支棍。咁我哋雙頭棍嘅順花啦，叫做即係棍花啦、順花啦，咁係咁樣搞噶啦嚇。咁其實呢個花咧算係快啲嘅啦。始終我哋呢啲南派嘅南方拳咧，呢啲棍咧，如果揸翻當係單頭棍咁揸咧，我哋搞個花咧都係咁樣多，好簡單嘅，係咪？咁樣搞雖然係比較慢啲，但係咩好處咧？就係你係兩隻手永遠都唔會離開咗支棍，一有阻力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飛棍啦，係咪？一有阻力嘅時候咧，就唔會飛棍啦。如果你雙陰手咁樣搞咧，都係一樣概念。我哋係唔會離手嘅，為咗速度而離手嘅，我哋係唔會咁做嘅。我哋要嗰個扭力穩定性嚟做呢啲花嘅。咁呢啲花咧，最緊要咧都係要貼身啦，係咪？啊，同玩邊係一樣嘅。啊，咁啊貼身啦。啊，咁啊離身喎。啊，有機會打咗自己添喎。咁啊唔合格啦。雙陰手一樣都係要貼身，盡量快啲啦，盡量有風就得啦。咁啊呢啲唔得咯，呢啲又唔得咯。啊，呢啲係唔合格嘅棍花咯。咁啊呢啲好啲嘅棍花啦，係咪？一定係貼身，用腰馬咁去做嘅。咁我哋雙陰手嘅行者棍咧，其實好似箭掌啊，有好多呢啲橫殺棍嘅出現喎。咁呢啲橫殺棍咧，一樣三點在線，平膊揸棍，咁你有風啦。無論你學嗰陣時係向上打面咧，定係好似我咁樣學翻啱嘅掃腰嘅，一樣三點在線，腰馬合一，揈出去啊！三點在線，腰馬合一，揈出去。咁你呢啲行者棍先至有用嘅。你成日咁樣離身啊，離身，我唔理你打上啊定係打中，你咁樣一離身，你出盡九牛二虎之力都係廢嘅。呢啲咁嘅棍。咁行者棍去到咩時候佢突然之間三點離線咧？就唯獨就係呢啲位啦。呢啲位咧佢就三點離線啦，因為呢啲係細攻擊，哼一哼就打翻上去噶啦。呢啲係唔食糊嘅，
係長弓嚟嘅。如果樣哼一哼你等你覺得好似有嘢，其實呢下唔食糊嘅，呢下抽落個下巴度先食糊嘅。咁講完晒啲長兵器，再講下重兵器啦。咁揀關刀呢一樣嘢咧，我喺市面上揀過晒啲現成嘅關刀咧，冇一把啱我玩，冇一把係啱我玩嘅，我唯有自己整啦。咁起碼個長度其實同我嘅單頭棍咧係一樣長嘅，又係一攬位高度。咁個重量有追我節目嘅觀眾都知啦，呢把嘢大約係3公斤幾嘅，咁樣揼喺度，大約3公斤幾嘅。我唔知有冇錯啦，我都係求其攞個單車嘅電子磅磅一磅嘅啫。咁個重心盡可能要自己攞正中間，盡可能要自己吞到喺中間位置。你見到我呢度包咗啲鉛嚟嘅負重嘅，用嚟蹬翻勻呢把嘢嘅。因為如果你個重心好常見會去咗呢度嘅，我好常見啲關刀個重心會嚟咗呢度嘅。如果重嗰啲，其實你永遠都玩得唔好嘅。你咁樣一定嘅重心盡可能攞翻正中間，咁樣你個春秋大刀咧先至有機會玩得好。咁嚟到重兵器係一個最講腰馬嘅一個套路技術嚟嘅。春秋大刀係一個最講腰馬嘅一個兵器技術嚟嘅。點解咁講咧？你揸住把咁鬼論盡成個錘咁樣嘅物體，你要玩得出威力，非常之唔容易。你冇腰馬，永遠都係冇風嘅。你冇聽錯，春秋大刀、大關刀一樣要玩到有風。點樣有風咧？最容易聽到咧就係呢下啦。支咪收唔到啦，冇辦法。呢啲咁樣嘅動作，你唔係3點在線，你把關刀又係廢嘅。最常見咧呢啲動作咧，好常見啊！呢啲離腰，咁你呢把關刀咧輕飄飄，你唔覺得有問題？當你揸翻把類近堅嘢嘅大關刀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自己所練嘅春秋大刀完全係不值一提。點算咧？一樣你要喺你嘅棍仔入面練翻好你呢啲腰馬。3點在線，1、2、3，1、2、3，呢啲下角刀一樣要3點在線。呢一啲斬刀3點在線，其實唔止3點嘅，係1、2、3、4點在線。呢一啲大關刀、直斬刀加沙斬，1、2、3、4點在線。所以呢個咧就係春秋大刀好難駕馭嘅地方啦。春秋大刀無論有幾多色都好，最得意一定係個頸花啦，係咪？咁你揸住把咁重嘅嘢嘅時候，個頸花係好難做嘅。咁其實有咩技巧咧？首先你要搞清楚你自己把嘢嘅重心喺邊度啦。我呢把嘢嘅重心大約喺呢度啊嘛，係咪？咁你咧，咁其實我會點做咧？首先就係要準備好個重心先，離心力上頸，一上咗啱啱好一放一轉。要2隻手，我呢把嘢係1隻手係做唔到嘅。一上而家隻右手已經貼住一條頸啦。一上一轉，我翻腰咁樣玩嘅。因為你重兵器要練到呢個頸花，訓練緊啲乜嘢咧？就係訓練你揸住一把幾乎過重嘅物體嘅時候，你點樣都要好自然咁樣控制好佢嘅重心，同你嘅腰馬可以合一。春秋大刀其實訓練緊嘅係咩咧？就係要訓練你揸住一把超重嘅物體，同你嘅腰馬去合一。春秋大刀嘅核心價值就係喺呢一度啦。春秋大刀最複雜嘅就係呢個頸花嘅招式啦。最簡單咧就係呢一個啦。下角、上角、加沙斬。其實咧，你要見好多人咧，下角已經離身，上角又離身，加沙斬仲離埋腳添，死晒，全部都死晒。話俾你聽，
你最緊要用翻3點槓桿原理去諗翻件事，你就唔會搞錯噶啦。下角一定係3點在先，咁你呢個先劈得開人哋個馬噶嘛，係咪？再上角呢個上角，咁你先至可以連人哋嘅手兵器破開晒，斬落條頸度噶嘛，係咪？你唔係咁樣黐身，咁點得咧？係咪？到最後啦，加沙斬就係啱啱由呢度開始黐住打落去，要靠你嘅腳前鋒馬去停止呢一把嘢嘅，就唔係咁樣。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即係後手咧，唔知點解會一齊落嘅，唔知佢做乜，即係變咗咁樣，咁樣呢啲咁嘅關刀咧，又練10世都係廢嘅。咁雖然話我喺片頭度都呼籲大家學完呢啲嘢就一定唔可以用嚟害人啦，其實都係好少嘅嘢嚟嘅啫，係好少嘢嚟嘅啫。但我相信呢一啲咁少嘅嘢咧，都能夠提升到閣下對於功夫方面如何去再精進嘅方法㗎啦。我相信呢一啲咁簡單咁少嘅嘢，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可能你叻過我啦，係咪先？你聽完之後你會發覺，嘿，你講啲嘢都講過啦。咁但我相信你應該好多嘢都係未聽過嘅，即使我呢啲講咗咁少嘅嘢，我哋呢啲咁嘅兵器全部都係根源於一碌咁簡單嘅長棍，咁簡單嘅長條形物體，你未必可以解讀佢為棍，亦都唔需要解讀佢係棍定係槍定係大刀定係乜嘢乜都好，總之長條形物體咪就係咁用咯，係咪？唔需要諗啲太過複雜嘅技巧。你唔需要覺得佢係5郎八卦棍啦、6點半棍啦、齊眉棍啦、行者棍啦，乜嘢棍都好，唔重要，完全唔重要。套路只係一個技術嘅風暴，一個技術嘅風暴。佢集合咗好多嘅經驗同埋力量，同埋一啲哲學喺裏頭嘅。你要真正解讀得好佢，唔容易，唔容易。你要可能俾你嘅師傅限制咗你嘅思想。又或者你俾唔同嘅嘢限制咗你嘅思想，玩到最後你就係要跳出框框，套路只係套路，裡面嘅技術點樣消化，點樣去發揚光大，應用喺你嘅生活上面先至係最重要嘅。